江夏北11號線13號口出，深圳之眼有名氣啊！個攀石場個無障礙電梯㗎，希爾頓酒店悅和東啊！燒賣就好樣好多喎，肉少啲啦都係。叉燒包唔係行貨，大眾點評嘅，覺得佢好靚，真係玻璃皮嗱。呢個豆瓣醬好食，也是大排檔，快很準啊！而家轉11號線喺深圳灣口岸13號去到呢個後海轉11號線。而家咧就喺深圳灣口岸過，坐13號線去到後海就轉11號線，只需要坐4個站就已經到江夏北食好嘢啊！13號口出，我哋而家去13號出口啊！深圳之眼啊，購物中心。而家入咗商場，嗱，行到中段都有個影城啊！嚟到金城里就見到13號出口。好，我哋出到嚟啦，見到一個攀石場，轉右手邊。13號。咁正話，如果我哋喺商場經過和府撈麵，直接穿過和府撈麵，就到無障礙電梯。嗱，如果唔係我哋兜咗個圈㗎，正話我哋喺一邊上咯。咁原來係喺呢個和府撈麵啊，呢個位置無障礙電梯最近，一出就已經係Hilton啦。正話我哋經過和府撈麵，唔需要行咁遠㗎啦，就喺呢個出口有個無障礙電梯係最近嘅，佢有個無障礙電梯㗎，近啲唔使兜個圈添。對面就係希爾頓酒店，轉咁入咗去，就係Hilton嘅酒店大堂。2樓呢個西餐廳做自助餐都好優惠，65歲118，唔夠65歲嘅就148，加係188。酒店大堂都靚嘅，正常嘅5星酒店。入到嚟酒店，轉呢邊右手邊。2步腳就到 lift 口啦，可以打呢個電話或者加微信訂位嘅，收藏打卡有禮。咁佢而家如果65歲呢，就118，午餐同晚餐都一樣。如果唔夠65呢，就叫148，正價佢都係188啫，要去返去Hilton 嘅官網先查到嘅。23樓悅和東啊！有松葉蟹喎，呢邊係食老虎斑。可以，我而家着晒燈呢都靚嘅，咁啊，主要都係向戶外啊。和東啊，上購券，當你買券就138，都係啲網友推介呢，有個198，有個298。咁我而家睇埋198咧，查實佢都抵食嘅198。薄荷青檸羅氏蝦、青原老虎斑啊，鮑汁鳳爪啊、南乳豬手呢啲咯。咁啊菜啊，咁表面上就好似冇幾多嘢，咁但係我計翻條數，佢都係抵食嘅，係食質素啦。咁佢298咧就食呢個花膠翅啊，雙人餐，鳳爪、花膠翅、玻璃鴿、小炒吊籠啊，連時蔬米飯都係其他啦。咁各有特色啦。不過香港食花膠翅而家都貴，又冇辦法。喺大眾點評咧打卡，咁佢就有馬拉糕啊、紅豆糕啊嗰啲餸咯。係咯，今日有紅豆糕喎。係啊。往日都俾唔到我喎，食紅豆糕或者馬拉糕，我覺得 OK 喎。係啊。係啊，記得上嚟打卡喎。如果係食呢個紅棗糕就唔好啦，唔好食嘅。都係阿哈嫂嘅好介紹。我有啲時令嘢就唔同季節有少少轉變嘅，應該就係淨係得大麥茶，嗌咗呢份嘢有張單，美團餐啊138，
打咗金錢肚嘅，咧正話我哋係蝦餃燒賣，咁佢就打咗金錢肚咯，所以出咗張單都要望一望啱唔啱咯。我哋而家個台型啦嚇，碗啊啲羹啊，其實都一 set 個都精緻咯，係嘛？粵華東啊，活動價鳳凰單重啊398啊。嗱，呢邊落去洗手間嘅。咁啊，全應該係向戶外啊，係咪先？呢個燒賣就好樣好多喎，都合格喎。乾炒牛河咧個香味係合格嘅，咁啊牛肉少啲啦，都係冇辦法啦，但係就香嘅。叉燒包個樣都合格嘅，你話似唔似啲現成嘢咧？話唔係行貨，係自家製嘅。好，呢個就大眾點評嘅，個樣賣相都夠嘅。都係賣大眾點評嘅，個樣都還可以。嚟咗啲5份，爭個蝦餃、乳鴿。蝦餃今日呢個樣咧，我覺得佢好靚，個味唔錯。蝦餃咬開好多蝦，餃樣咧真係唔錯噶，味都合格。今日呢一份燒賣咧合格嘅，食落去有少少咬口。蝦都有嘅，不過唔多。咁啊，但係咧個豬肉味配少少。嗰個香味咧，佢係合格嘅，好食嘅，只不過係蝦少啫。玻璃鴿嚟咗啦，雖然細隻啲，但係話高質素喎。咗一碗仔，咁都有6、7嚿牛肉仔啦，細細嚿咁咧。底咧佢都冇乜油㗎，唔會話油淋淋嗰種啦。乾炒牛河呢啲牛肉係冇俾嗰啲蜜粉揦過嘅，少少鞋口啦，但係鬆軟嘅都即係都咬到嘅，唔韌嘅，食健康咧。乾炒牛河真係好好味啊，真係要嚟試下。我食第二隻蝦餃都係咁多蝦，爽彈滑啊！第二粒燒賣咧個蝦，我個蝦粒就大粒好多啦，好食嘅。基本個叉燒包個醬香味。餡料都多，我哋可能會覺得有少少肥豬肉啊，咁啊呢個先係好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而家食隻乳鴿，拎起咧都係夸夸聲嘅，真係玻璃皮。嗱，其實好細隻嘅咋嚇，好搣開啊！嗱，有汁流出，淋淋聲流晒出嚟嘅，好多汁。搣乳鴿嗰個唔專業，冇辦法。空位咧，佢都入味嘅，同埋嫩啊。糖水咧，佢就問咗我哋上唔上，咁我哋都話誒上咗先啦咁樣。原來佢有個盅仔，又有個蓋俾我哋冚翻嘅，咁啊保溫嘅。嗱，你睇下，仲有煙出㗎，現做現製。我蝦嫂好介紹，呢個豆瓣醬好食，好食，好食。留意佢個膏咧，好奇怪，上邊發起咗，下邊咧都鬆，不過冇上邊咁樣發到好似鳳眼咁啊！咁你話好唔好咧？嗱，大家網友可以俾個提點我，呢個質素發得好唔好？味道鬆軟合格嘅，係唯一呢個問題我唔明白。嗱，大家睇個紅豆糕。佢烚嗰啲豆咧係烚到啱啱可以食，佢就攞嚟做，又幾得意㗎。因為我哋平時少食啊嘛，我哋一般食軟糯呢個感覺㗎嘛，佢係有少少微煙韌咬口，但係就好食嘅。百合蓮子雪耳陀水，但係佢哋咧就唔會好甜嘅，淡淡地清下個喉嚨咁嘅啫。全部都啱晒啲網友長老㗎啦，你放心，個好香㗎。可以嘅，戶外啊，係咪先？獅口。燕南站獅口去飛髮，燕南站獅口出嚟，面向獅口，轉我嘅右手邊，即係好多食肆嗰度咧，專係做夜檔嗰度啊，
嗱，呢度直去窩麥就係剪髮嘅地方。沿路行過去咧，嗱，也是大排檔，呢間嘢都好出名啊，夜檔係咪先？佢就都有啲特色嘅。呢間新嘅景德味燒烤都靚仔㗎，潮有料啊，都係夜檔，都新嘅。香火肥腸啊，華強北店啊叫做深圳潮州菜頭牌啊，大自然醉鵝啊都係新嘅。豬肝肉呢啲啊舊啦，不嬲都有啲排頭嘅。呢間嘢不嬲都有啲名氣啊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嚟呢個窩麥，咁善心記明火煲仔啊。咁我遲下再過嚟睇下有啲咩新改變啦。見佢都好多新鋪開咗，你見到大森林就係窩麥啦。去剪髮先。快很準啊！OK， 没事，可以咁樣，可以拍給你看啊，也可以啊。接住我哋跟住去窩麥，就擰過嚟呢一邊入口啊。好去新品喎，鷹嘴豆肉桂焦糖餅乾喎，2個9你當係13蚊啦。啲麥片啊 ，packing 包得幾精緻，20蚊啫喎。呢個五指毛桃復濕膏啊，50蚊，49個9，好少出到咁嘅價錢同埋咁嘅精緻啊！啲蘇竹寒茶，呢啲全部都係健康呢啲啱呢啲春天啊，立咗春之後嘅菊花幾啲脫棉喜茶啊，30蚊，佢 packing 出得幾好㗎呢啲係新嘢嚟㗎，生日煮蘋果啊！咁呢啲全部都係嬰兒罐裝輔助食品喎，咁都係13蚊。呢個窩麥咧，啲雞檔鴨檔搬咗出嚟啊！呢隻煎餃子啊，10蚊有16隻，咁我覺得都抵食喎。同埋佢啲出品好咗，點上到嚟都做特價啦。都係賣10蚊呢個梅菜扣肉啊，九輪佢裝修過嘅，如果太耐冇嚟啦。原來裝修完添啦已經，呢度600克年糕就10蚊啦，韓式年糕，不過呢啲係中式版啦，軟身啲嘅。原來都裝修咗起碼有幾個月㗎啦，即係25年嗰時裝修㗎。咁今次而家第一次上嚟先諗翻起，好多自家品牌嘅嘢啊，連出個芫茜麵啊，佢都係自家品牌，即係特別好多咯。呢隻金鑽鳳梨咧，海南島出㗎，都出冇台灣嗰隻咁甜。呢隻就微有果酸味，同埋佢仲要好幫你切埋嗰條頸啊嘛，食法不一樣啊。果酸味重少少，但係咧唔會話甜到漏假得滯。魚腥草咧，呢扎仔嘢係青綠色嘅喎，我哋香港啲魚腥草係象牙白嘅喎。咁我哋而家都上到嚟5點鐘都開始做特價啲啦，再有啲新品啊！呢隻港式嘅鮑魚雞煲啊，窩麥自己出嘅，咁而家都已經去到70蚊啦，前係賣緊49蚊都有㗎，相對有部分都加咗價。佢有1.1千克胡椒豬肚湯啊，賣25蚊，係熟料嚟嘅嚇，但係比以前係細包細咗啲咯，不過就平咗咯，900克。嗱，佢呢隻壽司嘅紫菜賣14蚊。咁查實我覺得佢相對抵㗎，有28克。豬皮啊，做優惠14蚊，有200克，都抵食。騎馬450克啊，10蚊，30蚊。安格斯薄牛肉脆啊，55克，佢真係切到好薄嘅，同埋堅係牛肉啦，肯定冇揸你假咯。4個半人錢，佢就500ml啊。無花果加亞麻籽水啊！呢啲咪有營養咯，呢啲咁嘅立咗春後咧啱飲啊，9蚊。零糖椰魚啊，又健康。雖然話13蚊咋，咁但係1升，咁但係多咗好多唔同味道咯。嗱，有龍井綠茶啦、茉莉花啦，有德國小麥啤啦，同埋比利時啤啊，質量好咗。
嗱，佢比利時啤啊，小麥啤嚟㗎。嗱，而家中意飲啤酒嘅人，而家多好多花神啊，蛋糕啊、西餅嗰啲咧都有新品喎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返深圳灣口岸啦，拜拜，我蝦傻閒友啊！好啦，我哋到關口啦，深圳灣口岸。